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天狼美食呢個頻道，我係杜師傅。今天同大家分享一個就係發菜蝦米魚丸，有浸好嘅蝦米、發菜、鹽、胡椒粉、雞粉、油、白糖、生粉，基本嘅原材料。呢個魚肉呢，佢介紹係呢個龍利魚片，喺美國超市、華人超市、卡士高都有得賣。將魚肉開咗包裝之後，用清水沖透，擎乾水，然後我哋將佢切成條狀，然後再剁碎佢。如果數量多嘅，可以用絞肉機。將魚肉切成條狀後呢，我哋攞兩把刀，將佢剁成魚蓉。呢個魚蓉呢，唔需要剁得太過爛。魚肉剁成魚蓉後呢，我哋準備用一部機將佢攪拌，入粉、入味料。呢個魚肉呢，剁好之後呢，可以做魚丸、釀辣椒、釀青椒、煎魚餅。魚蓉做好之後呢，我哋開一部機，將佢打至起膠，放入所有嘅味料，開中速。打魚肉呢，先放鹽，然後放雞粉。魚肉同鹽呢，最好打3分鐘時間左右，打到佢起膠，放上白糖、胡椒粉、生粉，用清水退開佢。視頻下方有一個詳細嘅配方，放上少量嘅生粉水呢，等呢個魚肉更有膠彈性。加適量嘅清水。現在呢個魚肉呢，睇下佢嘅軟硬度，基本可以嘅話呢，放上蝦米。呢個蝦米呢，最好浸3個小時以上，浸腍身。發菜呢，浸過夜，將佢洗乾淨，放上適量嘅發菜。蝦米發菜魚丸係一個比較傳統嘅菜式，佢爽口鮮味彈牙，佢適合放魚丸湯，放上菠菜或者其他菜類，適合打邊爐，適合煎魚餅或者蒸魚餅、釀青椒、釀茄子。如果打好嘅魚丸呢，我哋日常呢開餐就方便好多，而且係一個美味健康嘅菜式。佢一次做呢可以使用多次，亦係呢節省時間，方便。我哋呢個發菜魚丸就做好咗啦。佢簡單方便，營養健康。我哋將佢放上器皿，放喺急冷。如果要食嘅話呢，喺急冷提前1晚攞出嚟開冰。非常簡單方便。呢個魚丸爽口鮮味，
現在呢個受水涼呢，亦係非常爽口。喜歡嘅朋友可在屋企做啲品嚐。喜歡視頻，請你訂閱、分享、點讚，多謝大家嘅收看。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